講下講下嘅，不斷咁樣喺度鳩屎生晒咧，不斷咁樣喺度咧製造話題咧，搞到我咧心慌慌、意亂情迷啊你。哦，係咁啦，咁我講落去啦吓。我同我男朋友咧已經拍咗拖5年噶啦。哦，你講你男朋友啊？係啊。啊。咁我哋準備咧就話元旦去結婚嘅，擺酒結婚噶啦。啊。但係佢依家咧就話唔結就唔結咯喎，仲想咧將我父母嗰啲禮金啊還翻俾佢喎。咁但係呢依家咧唔係話我，但係依家我就係邊度有禮金啦？嗰啲禮金啦我都俾晒我細佬交咗首付噶啦。俾晒你細佬交首付啊？係啊，但我依家邊度有禮金還翻俾佢，係咪先？但係咧我嗰啲禮金都已經俾咗細佬交首付噶啦。依家唔係話我唔結啊，係咪？係佢自己。你等等先，開心快樂每一日，我付咗費都連唔到你，因為佢排第一嘅，等下連你第二個呢個開心快樂每一日。你繼續講啊。但依家唔係話我唔係話唔結婚，係佢自己話唔娶就唔娶嘅。你話咧，我同佢拍咗5年啦，係咪先？我啲青春啊唔值咩？5年啊，唔係5個月啊。你唔好你講姐姐，你唔好令到我瘋號喎，你要穩定下情緒喎。如果係你哋嘅話，你話俾唔俾？你哋會唔會俾翻佢咧？佢依家話唔娶就唔娶，係出邊咧論上人哋講嗰啲閒言閒語啊，小燕姐姐，你聽我講下啦。其實我啊最近咧已經好倒霉噶啦。你等等先，你話俾我知，你話如果係我哋直播間嘅，要唔要俾翻啲禮金人哋啊？你係咪咁樣問啊？係啊。你可以睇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嘅，你可以問下佢哋咯。如果係咁樣嘅，要唔要俾翻？咁如果你其實你想俾定係唔俾嘅啫？其實我就唔想俾啦。咁你講埋佢先啦，你講埋呢個故事先啦，講埋你嘅情況先啦。就係其實最近已經好倒霉啦，咁我就我嘅男朋友咧，佢係唔信我，即係好唔相信我啦。點解唔信你啊？係因為你一個附弟魔定係咩問題啊？係因為你將呢啲禮金俾晒你細佬，所以佢唔同你喺埋一齊係咪？係啊，佢誤會咗我啊！誤會你啲乜嘢啊？我叫你唔使咁心理咁壓力噶，你唔使心理咁大壓力嘅，你講啊！但我叫佢入直播間嚟聽下啦，你幫我評下你。我依家咧就係一間公司，即係你叫咗佢入去我直播間係咪而家？係啊。我依家咧就係一間公司咧做業務，做業務助理嚟噶。後尾我哋部門咧有一個大單，簽成咗咧就會有好多提成嘅。我哋嘅經理咧就非常之關照我，叫我另外仲有另外一個業務員咧一齊出差。咁你都知道啦，K 業務肯定好多應酬噶啦，係咪先？咁我當時咧就食完飯就我哋一齊去 KTV 啦。當晚咧我哋都飲咗好多酒。咁我個同事咧就去陪嗰個客戶去傾嘢啦。同事陪嗰個客戶去傾嘢，女嘅定係男嘅？女嘅。女嘅陪同事去客戶傾嘢，咁你唔陪人哋去傾嘢嘅？咁啊，我哋就因為我哋嘅經理咧就飲咗好多酒噶嘛，佢就叫我扶佢上樓。咁但係上邊咧佢咪有房嘅咩？到咗房門口咧，咁我哋經理就當咗我係另外一個同事，就咁我都唔知咩回事啦，就咁亂摸我，仲咁亂食埋我。哎呀，我當時都唔知咩回事啊！佢老婆咧就突然之間帶咗一幫女人出現，扯住我頭髮就係咁打喎。你話嗰個女嘅
真係好撲街㗎咋，連我條大褲都剪爛咗，仲鬧我係賤人，勾引佢老公添喎，仲你話呢個人係咪好衰呢？仲叫咗兩個女嘅捉住我，往我度啊塞青瓜，咁撲街啊！好撲街㗎，真係啊激到我。後尾呢，酒店啲人就報咗警，咁啊就將我送咗去嘉豪醫院，因為呢條青瓜斷咗，我已經起訴到嗰個撲街㗎啦，嗰個賠付，唉真係啊，唉。你唔使唔理你，我飲啖水先啦。嗰個真係好撲街㗎咋，我好委屈㗎咋。但係呢，嗰個女人啊，去入咗去坐監啦嚇，咁啊坐咗15日出咗嚟之後呢，佢仲去我哋公司搞嘢喎。點解啊？我仲搞到我冇嘢做啊，仲失咗業。佢將啲視頻呢發咗俾我男朋友，等我男朋友呢視頻睇咗之後呢，就誤會咗我，仲對我好反感添。我點解釋呢？佢都唔聽，明明我先係受害者，係咪？小賢姐姐，你話要唔要幫下我呢？因為我已經就快要結婚啦，咁啲婚紗照都拍好咗啦。咁1月1號都要擺酒啦，我到依家都唔知點解會出現咁恐怖嘅事，你幫下我啦，小賢姐姐，我都唔知點算好啦依家。咁係咪真係誤會呢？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覺得呢？有冇人連上嚟啊？因為佢真係喊㗎喎，唔係話裝可憐㗎喎，陰公。我真係好委屈啊！本身就唔係我嘅事，係咪先？嗱，你哋聽唔聽得到啊？本身唔係佢事，點解你要話人哋假喊嘅咧？人哋咁樣吓？你倒數第一個嘅係邊個嚟呢？喂？我啊？係啊。好似見到我喎。係啊，係你啊。啲人啊，人哋都未講幾多句就話人黑鬼又話人乜，人哋都未講完，等人講完先啦。你都知係。喂？喂？小賢姐姐啊。係，好嘈啊！嗰個姐姐，唔知咩問題。喂？你好啊，你有咩辦法啊？呢個 WKK 佢男朋友入咗嚟嘅。我想問阿呢明佢今年幾多歲啊？喂？聽唔聽到小賢姐？聽唔聽到？我想問阿呢明今年幾多歲？我今年28歲啊。今年28歲，嗰樣嘢你居然話唔知糊裡糊塗，又好似講唔過去喎。真係糊裡糊塗㗎，係真㗎。點可以糊裡？你又冇飲價㗎，你又冇飲多，點會糊裡糊塗㗎？你話嗰樣嘢可以糊裡糊塗嘅咩？如果咁容易糊裡糊塗嘅，咁啊你就好似係嘛？我都扶住佢去房門口啊！佢係咪夾硬嚟嘅？嚇？佢係咪用夾硬嚟嘅同你？我冇入去到啊！哦，咁佢大婆，佢都係佢夾硬嚟，你做咩唔反抗呢？做咩唔打電話揾369呢？佢突然之間我冇入到房，突然之間就咁，我都未，我都唔知道佢老婆會出現。哦，即係話佢老婆出現嗰時，你哋有冇佢得逞咗未咧？未啊，就係佢就係咁猛咁食我咁樣，突然之間咁樣，我都唔知咩回事。多謝。哦，即係未做成嗰樣嘢係嘛？未啊！哦，咁就睇落你都幾可憐㗎喎，咁啊你繼續先啦，繼續講落去啦。我經理就係咁抱住我噶嘛，我都未啊，咁啊我後尾我就嗱嗱聲就報警啦，我都冇做過咩嘢。咁啊佢嗰個大婆塞
佢老婆塞條青瓜落去，又唔知可唔知佢告佢呢啲，我又真係唔懂咯。咁肯定要告柒佢啦！我哋都冇做乜嘢，係咪先？我都未以咩名義嚟告佢咧？以佢老婆強姦你？哎呀，違規啊！呢個 WKK 你違咗規啊！10分鐘啊，你違規。哦，你係啊，冇錯。係人哋個經理搞我啊嘛！但係如果佢係咁樣做嘅，點解你要扶佢上去呢？我想問你。要到門口事啊！我就係問你，我點解要扶佢上去呢？如果係咯，你係一個女仔係咪先啊？而且你係一個女仔嚟嘅喎，孤男寡女，你扶一個男仔上去呢，會唔會好危險啊？我想問下，咁你係單純去扶佢啊，定係咁你做業務助理嘅，你冇理由咁樣嘅，你唔知道危險嘅咩？一個飲醉咗酒嘅男仔，你一個咁單純嘅咁單薄嘅女仔去扶佢上去，我想問下你幾多斤啊？我啊，100斤咯。咁咪咯，你得100斤，你打得過佢咩？如果出咗事嘅話，佢好似發狗瘟咁樣，到時候咧見到你亂咁肥、亂咁咬鳩柒住你，咁點算啊？係佢叫我啊，係叫我扶佢嘅，我就係單純咁諗住啊嘛，佢係我上司咁啊嘛。咁但係你上司你都唔應該咁樣嘅，因為咧你咁樣咧，你會覺得呢個經理咧，佢會覺得咧你係點樣咧？你係有即係佢係可以有機可乘嘅，你知唔知啊？佢又唔係，嗱你好嗱，下邊呢個倒數第1咪，你覺得呢個女仔咧冤唔冤枉啊？因為佢男朋友喺我直播間嘅。其實我先唔講冤唔冤枉，應該因為我呢個具體事情我哋唔識去分辨，但係首先你嘅做法係錯，即係以我哋嘅經驗嚟講，如果喺酒店度即係話發生一個醉酒需要扶嘅話，我哋會請 bell boy 去一齊，即係咩叫 bell boy 啊？即係嗰啲酒店嘅嗰啲嗰啲叫門童啊，或者係拍房嘅嗰啲人啊，嗰啲人會幫你扶嘅咩？明嘛？係啊，會㗎。你包括 K 房嗰啲，佢會有車有剩，即係佢可以扶你上去。你係應該你喺你見證住你嘅陪同之下，係嗌酒店嘅人員去扶住你啊，經理上房，呢個先係一個合理嘅做法。但我唔去否認你究竟即係具體有冇做嗰啲嘢，我唔知。但係你嘅證又唔係醉到，又唔係話唔省人事。咁你唔需要你去醉到一劈泥。佢唔醉到又唔省人事。咁你點扶咧？佢可以自己死上去噶嘛？唔係。係啊，如果你按佢話，佢唔係醉到咁嘅話，咁你使乜扶啫？你睇住佢陪同住佢上去得啦。我覺得我都唔知，我係好單純嘅，我經理叫我扶我就扶咯，我想。你睇下評論區嗰度都講啦。酒店嘅所有保安服務人員係絕對有咁嘅服務，到底會唔會嘅？因為我唔知道嘅，我未曾試過飲醉。絕對會，你可以問評論區任何一個人，絕對你嗌酒店嘅人陪係絕對會，哪怕佢哋唔乜嘢，佢會有車可以係即係瞓喺上面去托住上去都會有，呢個係絕對有。你而家問姐姐，你今晚炸再試下咪知咯。我唔制啊！我唔制啊！我好驚遇到啲禽獸啊！我唔制啊！係啊，即係首先係你嘅做法處理得唔夠好，但係你話至於你係咪清唔清白嗰啲嘢，我不予置評。但係你嘅做法真係好有問題，係啦，好難，只能夠講你嘅做法令到你而家咁嘅後果。佢上我扶住，我都知道，我都明白，但係就諗住佢係我上司啊嘛，我當時冇諗咁多嘢，我就係冇意識咁樣紙上合幫下佢嘅啫。佢大哥嚟嗰時，你仲着住衫噶喎。但係嗰個潑婦咁樣，大家同事一場係咪先？但係嗰個潑婦咧，搞到我依家塞青瓜，搞到我受咗傷，真係好冤啊！我覺得自己好委屈啊。咁啊，真係只能夠怪你處事真係唔夠成熟。呢個啊。即係清官都難審啊！咁樣又冇監控，呢啲有咩辦法？呢啲羅生門嚟嘅。你話人哋冤枉你嘛？但係你又冇十足嘅嘢可以洗得甩，係嘛？當時又喺個喺個乜緊諗？係咯，仲有係咯，你唔識得推開佢嘅咩，姐姐？我想問你啦，嗱，即係其實我好想幫你嘅。你就已經即刻放低去走人啦，係嘛？講句難聽啲。係咯，點解你會俾佢去咁樣咧？我係門口嘅咋。你門口你都唔能夠俾佢抱住你，而家唔能夠咁樣噶。
有想推開㗎，我嗱，成班如果你話佢醉到咁樣嘅話，係咪先？咁佢又清醒嘅喎，姐姐嗱，我都唔想好似福爾摩斯咁，好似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咁諸事八卦㗎啦。你想推開同埋你就有冇推開係兩回事，想係同埋做係兩回事喎。如果你當時有推開嘅情況係，一定係冇呢事情發生，佢老婆一定唔會誤會你。問題你又冇想又冇推開。靚女啊，靚女，你啱啱講係咪話喺門口發生嘅事啊？即係房門口。係啊，我喺咁如果係咁嘅話，酒店有監控嘅喎。邊有反應咁快啊？係咪先？我意思係酒店有監控喎。如果你要證明清白啊、證明成嘅話，你可以睇監控嘅喎，可以查監控嘅喎。所以咪咯，所以咪係啊，門口酒店門口絕對有監控㗎。走廊都有㗎。係啊，絕對有㗎。咁咯。阿靚女，你想證明你清白俾你男朋友嘅情況下，去酒店整個監控俾你，因為你呢件事情係如果呢件事係能夠睇得清你係已經喺反抗死咁反抗嘅話，咁至少即係如果你男朋友都睇完呢啲咁嘅視頻，證明你係成個過程係有反抗有成，只不過真係你拱唔開佢，咁就冇辦法啦，係咪先？咁你可以查監控啊。係啊，所以咪酒店就有報警咯。但係監控當時咧係見到個經理咧係抱住我㗎，錫我㗎。你有冇反抗啊？問你，我梗係知而家佢有錫你啦。而家問你有冇反抗？我有想反抗㗎，有想反抗，我都唔知你嘅定義係啲咩叫有想反抗。我內心好想，實際冇做咁啊？唔係咁啊，我加一啲嘢問我啦。你哋冇咁清晰嘅，人哋牛得牛高馬大啦。冇錯，呢明。我想問一問你老細飲咗幾多啊？嗰晚？太突然啦，佢飲咗好多㗎啦。好多即係醉晒啦，係嘛？佢仲有啲意識啊，反正仲有啲意識，即係有咩意識先？去到邊度嘅狀態？去到邊度？佢即係我都冇留意佢飲咗幾多，就係覺得即係佢就走路嗰時咧，扶佢嗰時咧就係東倒西歪㗎咁樣。即係要全部咧個人咧好似隻馬騮咁樣掛喺你嗰度先至可以拉上去。你大概幾高？大概幾高？嗰個肥唔肥？大概幾高？肥唔肥？你有百幾斤㗎啦，1.7米，1.7米有1.7米，有應該有140-150斤啦。咁講真，如果真係醉到咁嘅話，你根本孭唔喐㗎喎。孭唔起，你真係扶唔起㗎，你真係扶唔起㗎。老實講，如果真正飲醉，點解會由你一個女仔去扶佢咧？我真係理解唔到。你兩個男人扶佢都係困難嘅，同你講。係啊，真係嘅，一個人醉咗酒啊！絕對係講大話。我同你講，我一個初中同學1.6米都唔夠。可能100斤左右，100幾嘅啫。我哋兩個人都扶唔掂啊！如果正常一個男人，如果有100斤飲醉咗，你兩個男人抬佢都係成身軟賴賴嘅。講得啱，係真係孭佢，你都真係搞唔掂㗎。講大話就算啦，係咪？唔係啊，張哥有可能佢經理詐醉嘅。係啦，我唔否定靚女講嘅嘢，但係佢真係個處理方式真係好有問題。有可能佢經理詐醉嘅。一個講大話嘅，如果佢飲醉，你一個女人根本係扶到你嘅經理到嘅。我可能就係食咗死貓咯，佢嗰個經理都唔係。仲有一個問題，如果你去到酒店啲服務員見到你嘅經理飲到咁樣咧，佢唔會收你嘅。佢隻腳仲識行路㗎，就係唔係話。咁咪係人哋有心裝你咯。佢經理詐醉啊！一早想搏佢懵㗎啦，應該就。係啊，嗰個女嘅唔係嗰個經理應該一早想搏你懵啦，你就插好懵啊！大堂有任何一個酒店大堂走廊，全部冇死角嘅啲監控。係啊，如果你話真係要證明你有推開過佢，你就查監控就咁簡單。準備好㗎啦，監控咧係咪有備而嚟咧？係咪先？係無紙叔叔單位規定你要裝嘅，所以呢啲你呃唔到嘅。一句講晒，如果你想證明自己咩，你就去酒店攞翻當晚嘅監控俾你男朋友睇，至少你有咁嘅動作。而至於你有男朋友過唔過到呢個坎咧，就睇佢愛唔愛你或者點啦。如果證明你都睇到你係有反抗，你係真係唔想嘅，咁只能夠怪你吸取經驗。睇咗啦，佢都唔信咯。你有睇到嗎？你有睇到嗎？唔證明你之前冇反抗咯。肯定係冇反抗。係啦，喺大堂我懷疑你攞你自己嘅身份證去登記。我仲要我還錢16.8萬啊！哦，咁如果講句老實話，如果你見唔成翻16.8萬，係一定要退嘅喎。
無論出於主唔主觀係個男嘅退婚定係點樣，你係一定要退過啊！我點可能還翻俾佢咧？點解咧？冇點解，係呢個從法律上你就係要有咁嘅義務。依家係佢要退。幫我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嚇。又唔係話5個月啊，就為咗啲事咁啊，為咗我，又唔係我唔結婚，係咪？咁問題係你喺你嘅角度係誤會啫，喺你男朋友嘅角度唔係誤會啊嘛。問題你你好啊，姐姐仔。啊嘛。咁你覺得咧？你哋覺得咧？應唔應該？哦，你 Bell 嚟㗎。阿 Bell，你上嚟係為呢個女仔伸冤定係點樣啊？我講句先。你講。你幫我講句。我想問咧，點解老婆會突然間到嘅？如果你就係咁樣奇怪。係啦，如果你之前冇事嘅，佢老婆唔會突然間殺到㗎。我淨係講呢句啫，即係我好有疑惑。我哋嘅經理當咗我係另外一個同事啊！你知道㗎？唔係啊，你未明我講咩啊，姐姐？係你老婆。咁我想問下你啦，佢當咗你一個同事，點解你俾佢絕咗咁耐，你都唔推開佢或者唔走開咧？如果係我一腳伸死佢咧，點解絕咗咁耐，絕到人哋個大婆行上嚟拎晒成袋青瓜，你先至你先至知死咧嗱？我都唔知佢啊，我都唔知㗎，佢哋咁得意又咁大。咁你係咪羨慕妒忌啊？即係話你呢個，即係你呢個經理咧，係一個愛情嘅焚化爐、情場嘅垃圾桶，佢見嘢就溪㗎啦，溪到咧本身已經係毒㗎啦，而且係唔識嘅。你點會確定佢係當咗你係同另外一個同事咧？你叫歡歡，佢叫喜喜，唔通佢你阿經理話啊喜喜啊，俾我錫啖啦咁啊？你點確定佢係當你其他同事？佢老婆擺明上嚟捉乜嘢㗎？女幹㗎啦，咪係咯，就係準備青瓜。可能咧當時係邊個啦？唔係啊，可能當時係點樣咧？可能當時咧，可能捉你另外一個女同事嘅，點不知咧人哋拉你上去咧，你又制，點不知咧就咁啱得咁巧就捉中你嘅啫。如果係咁樣，如果當時咧佢咁樣嘅，我左一巴右一巴，我唔疏到佢甩晒牙，然之後咧我一你咪冇錯啦，一巴啦嘛，第一啖就要冚佢一巴啦。阿呢明啊，仲要有句説話，如果你話真係嘅誤會咗個朋友，即係另外個同事嘅，你咪黑狗當食，白狗當災咯。咁你都冇辦法噶啦。點解佢會咁戇居啫？一班偉大啲近咗㗎咯喎。係咪啊？講真㗎，你自己諗下先啦。你同個經理上房喎，你咁都會做，同埋佢老婆點解會咁肯定？你哋已經有個女人喺個房裏邊入你哋肯定係我覺得呢個經理咧，好應該同啲同事嚇。都唔信我。佢哋唔係第一次啊！你唔好俾人匿名呃咗啦。有冇可能第一次？我梗唔會信啦。如果係都唔會咁樣做啦，老婆。呢句説話，你亦呢樣嘢咧，先唔確定你係點樣。但係如果你嘅男朋友真係唔原諒你，錢你係必須退噶啦，唔好話你唔想就可以唔退，一個咁簡單。第二就係攞監控俾你男朋友。咁如果你自問你自己做係根本都冇推開過你嘅經理，咁你就更加冇嘢好講啦。其實冇呢件事就係咁簡單。佢話佢男朋友睇咗監控啦嘛，就係男朋友都唔信得個警員。咁肯定係冇推咯。根本都冇錢退，又唔係我唔想結婚。係你直接啲講，你上嚟翻小樣點樣？反正我相信你絕對唔會第一次同呢個經理。嗱，你叫咗你男朋友，嗱，你話你叫咗你男朋友嚟入嚟我直播間嘅，我哋直播間咧其實好公正嘅，你睇下，全部連上嚟咧，嗰啲咧都係咧啲點啊？我唔信佢，唔信咯。嗱，全部咧嗰啲除啲三姑六婆咧喺上邊打字嘅，嗱啲評論咧都係獨立嘅個體嚟嘅，咁佢哋嘅思想你覺得信唔信啊？嗱？反正我先中立，我又唔會想話你講到你點樣，但係呢件事你總之從法律又好，從咩嘢方式嚟分析都好，就唔係輪到你話退唔退，唔退就唔退嘅。阿靚女，哪怕呢件事你真係冇做過，但係而家你男朋友係真係要退婚，要真係唔結婚，你就係要還錢，冇話你冇錢還就話就可以唔還，呢個係唔還。我之前都係冇同我經理咩嘢嚟㗎，我都冇㗎。咁你之前冇，但係咧你嘅行為啊，你之前冇，但你而家嘅行為咧，你係冇邊界感，導致咧你夾硬咧俾人哋食咗隻死貓啊！你夾硬食咗隻死貓，就真係當你係冤枉嘅。你而家就係真係俾人硬食咗，你只能夠真係怪你。真係好冤㗎，真係冤到咩咁？冇可能㗎，你冤過鬥鵝嘛？冤過鬥鵝係咪？如果係咁樣咧，你可以叫你哋，你而家係咪喺廣東？如果係喺廣東嘅，你就可以睇到6月飛霜啦。如果你係冤枉嘅，除非你唔係冤枉嘅啫。仲老練過我哋，仲話單純啊，仲老練過我，我同你講。不如你嗌你嘅男朋友上嚟睇下，講下你究竟佢睇到嘅監控係睇到啲咩嘢得唔得？
你嗌你男朋友講出嚟睇下，因為而家係單面你講話睇完監控都係咁樣，我想聽下你嘅男朋友究竟喺監控度睇到啲乜嘢？佢就睇到嗰個因你食我咯，哦，即係你冇反抗嘅。即係攬住我，我有反抗嘅，我係冇力，因為我係有反抗㗎，我係一直咁。即係你拱唔開佢，我都兜巴升柒佢啦，係嘛？我拱唔開佢，我都起碼兜巴可以升柒佢吧。佢反抗就係攬實佢，唔俾佢用力，係嘛？唔俾佢攬住佢，但跟住又唔俾佢用力，咁樣係嘛？我一邊推啊，一邊講話報警㗎。即係如果我係男朋友睇到你係真係一味喺度想又硬又推又成嘅咧，我雖然可能我心入邊都有條刺，但起碼我理解可能係真係佢處理得唔好，我可能梗係啦，去消化。我諗佢嘅表現係欲拒還迎。你個男朋友喺咩個直播間啊？係啦，你個男朋友係邊個？有講下啦，我覺得。你哋打字啊！你哋打字，我睇係邊個喺？佢欲拒還迎，佢男朋友咪睇見就火遮眼咯。因為我係男朋友或者而家在座嘅。嗱，我而家睇下屏幕啊，睇下好唔好啊？我睇下睇唔睇得到啊？如果我睇到你係有反抗、有腳踢、有咩成嘅話，你係嘅乜嘢嚇？我係會過唔到個坎，會心入有條刺，但係我會起碼大力，我會體諒你。反攬住佢，諗住搭佢落地啊，又唔夠佢大力咁樣啊？係咪啊？係啊，我梗唔夠佢大力啦。你反攬住佢啊！算啦。邊個係個係啦，男朋友啊？你都唔使講啦，唔好再掩飾啦你。我係女人都唔信啊！因為人話我係想點啊？到底係咩狀況啊？呢個哥哥，嗰個農村人啊，你哋唔好寫晒話個個都話係佢男朋友先得㗎，大佬啊！我唔知道邊個係喎，邊個係啊？阿靚女邊個係啊？因為佢好似都唔肉緊咁樣嘅。單方面，佢係咪真係故事嚟㗎咋？你睇下佢都完全都唔緊唔火嘅。佢係唔夠膽打或者唔夠膽講啊！但係而家個個但係話好多人都係講㗎喎，咁你點算啊？如果我唔係，我一定會求清白。但係我覺得佢嘅反應唔似係咯。一啲都冇好似好委屈嗰啲感覺嘅可能。係咯。我清白咧，我就話你上嚟或者點樣就講得清楚。咪清白唔係你齋講就得噶嘛？你齋噏冇用㗎，大佬。靚女，我由始至終我到呢一刻我都仲係好中立，我冇喺度企硬你係。但係你嘛，你俾啲證明嚟睇下啦。邊個係啊？究竟靚女，你講下。嗰個五哥哥啊，佢叫五哥哥啊？邊有五哥哥啊？我直播間打字揾嗰個人啫。你有冇見過呢個人啊？你連佢啦。冇啊冇啊冇呢個人啊，白作嘅，假嘅咁啊！冇啊冇呢個人啊！有咩？我點解唔見嘅？如果有嘅話，不如小燕姐姐直接叫佢連佢上嚟啦。我都唔知邊個係，我都唔知邊個係。叫佢入冇啊，應該係冇啊！直播間又話係。哦，呢個叫做 Jenny 寶寶話咧，嗰個五哥哥話佢哋抱住咗好耐喎，話佢嗱姐姐。哦，有啊，五哥哥啊，佢阿五哥哥話我唔想連啊，佢男朋友話我唔想連啊，佢五哥哥打咗字啊，係啊，佢打咗字啊。㗎啦，佢哥哥。阿五哥哥，你打字啊！你到底見咗啲乜嘢啊？到底佢係咪冤枉啊？你能唔能夠俾次機會佢咧？因為你而家1月1號咯，都要結婚咯，係咪先啊？禮金都俾咗嘞喎。阿五哥哥話：你信唔信佢啊？你又唔連上嚟，我連咗你㗎嗱。五哥哥，或者你就打一下，究竟你打字到底咩狀況啊？到底？匿名係而家五哥哥。我估計佢唔夠膽拎啦，呢件事咁樣。如果真係再見到杜芬，抱咗10分鐘啊，五哥哥佢哋抱咗10分鐘啊！嗱，靚女，你男朋友都話你哋抱咗10分鐘，係你即係等於你都主動咗抱佢。五哥哥，我讓個位俾你啦，你上嚟啦，五哥哥，我讓個位俾你啊！依家仲夠位啊！我冇力啊！我呢個好大方嘅聲喎，我話先啊！你有男朋友話你哋抱住啊，即係等於係互相抱住啊！先會被抱住啊！我真係冇力，我推開佢抱住我食佢。我五哥哥佢有冇推開嘅動作？有冇推開嘅動作？五哥哥，五哥哥嘅身高係咪先？佢係咁大隻嘅1.7。阿五哥哥你可唔可以打字啊？我都唔知道邊個係你，個個都話有個叫五哥哥嘅，但係我根本都唔知，唔見到有人叫五哥哥嘅，我都唔知係咪叫作故事嘅。我有見到嗰個喺度打字啦。阿五哥哥，你打個字，你話佢究竟有冇推開個動作？咩絕嘴成10分鐘啊！真係好誇張喎，你哋。佢有冇攬翻個上司？佢有冇攬翻個上司？還是係單方面，淨係個上司攬住佢？唔可能冇嘢啦，五哥哥啊。係啊，阿五哥哥，你再回覆下我哋呢個問題。
佢哋喺度嘴咗10分鐘啊！佢話如果佢唔退你金嘅，我就會起訴佢噶啦。都話你講大話啦！嗱，你男朋友都話你2個要嘴住10分鐘咯。靚女，你呢啲睇見都火遮眼啊！咁大力抱住我都冇力推開佢啦。咁大個仔，咁你仲你嘅意思就係話咧，如果佢要退禮金，你就要起訴佢係咪啊？佢講我啊，人人肯定起訴你啦。我以為你起訴佢喎。孫姐姐你傻㗎，邊有資格起訴人啊？你冇資格起訴人㗎，佢話起訴你。同埋咧，靚女一個人如果醉咗咧，佢冇可能仲喺度糾纏喺度咁樣抱。如果你有推開佢喺度搞10分鐘，係唔可能㗎。醉咗，你夠唔夠膽練上嚟啊？作為一個男仔就嚟結婚啦，我估計佢唔練唔練啊？阿五哥哥，我估計唔會你練唔練啊？你練就練下啦作為一。個男人覺得好冇面㗎啦，大佬，自己條女俾人咁樣搞法，佢唔會娶佢㗎啦。練唔練啊？練唔練啊？我嚟練你上嚟啊！佢講乜嘢啊？佢練啊練。佢講乜鬼啊？幫我點讚啊！佢話練唔練啊？練咗佢幾次佢都唔制呢個死佬。唔係佢話佢唔想練啊嘛。你不如練上嚟啦。咩分手退錢啊？佢唔練啊！佢不斷咁樣拒絕我喎。佢唔練㗎啦，佢邊會想練啦？啊，五哥哥，大家都係男人，你見到嘅都係真實啊！我啊相信你前女朋友係絕對仲老練過我哋啲幾廿歲嘅人。嗱，唔關我事噶啦，姐姐嗱，你睇睇啊嗱，呢啲咧係嗰啲人去講嘅咋，我冇講你哋兩個勾搭成乜嘢噶。我講嘅。嗱，呢啲旁人嘅啫喎。哦，呢個吳哥哥話叫佢退翻啲禮金俾佢啊。我係好無辜，我只係好單純。唔係你無辜都冇用啊！真係姐姐，哪怕我哋信，哪怕我而家信你，真係無辜都冇用啊！你而家真係說服唔到人啊！主要，如果你係受咗委屈呢兩個字啊，你都唔係咁講嘅，所以你仲老練過我，你絕對同呢個經理係保持咗幾年嘅關係，你唔好喺度冇啊，真係冇講呢啲嘢啦。冇點會佢老婆會上嚟啊？算罷啦你個口講冇用㗎，你行為都表現晒出嚟咯。你開房嘅時候，五哥哥見到你嘅所作所為啊！我絕對唔退，你要取就取，唔取就算，就係咁。威脅喎！唔好蝦我落啦！冇人蝦你，人哋起訴你，你冇蝦嗰啲老實人。咁都得個，佢連上嚟原來咁樣，我覺得你好兒戲啊！呢個姐姐仔。呢個咧，聽到佢把聲好平和嘅啫嘛，一啲係咯，我都覺得我哋仲激動過佢咁。咪係咯，你睇下佢完全係好一線咁平嘅，佢講啲嘢都冇語氣激昂啲嘢。我覺得佢雲淡風輕啊！呢個姐姐仔，佢覺得好冇所謂咁樣嘅。咪係咯，即係會好令到人哋好乞人憎啊！你明唔明啊？係咯，賠錢咪得咯，係咪咁？賠錢咯，咁樣。係咯。唔係，我覺得佢最終咧都唔係叫做想證明識唔識爆，就係唔想退唔到錢。佢其實就係唔想退個禮金。係咯。起訴啦！如果係咁樣嘅，係啊，五哥哥直接起訴佢。五哥哥起訴佢啦。我覺得估計佢連上嚟都覺得冇面嘅啫，個男仔。係啊，因為唔會連得咁冇面，但係我份面擺喺邊啊？